車停定喺度睇下鏟雪仁兄喺度，呢度係麥當勞啊！鏟雪仁兄喺度，前面嗰幾架政府嘅鏟雪車啦，仲喺度準備緊。呢個仁兄啊，冒住大風雪係咁不停喺度鏟，非常之勤力。咁而家雲帝細佬咧都要入去飲咖啡啦。攞埋嚿充電啦，希望可以為大家報道呢個雪暴咧，報道有咁多得咁多啦。呢個雪係有20 cm 啊，即係有成8寸雪啊！一攬手有多咁深嘅雪啊！好，祝我自己好運，大家都好運。哇，好犀利！咁啊，將對爪拎起對爪，費事佢一陣間冰實咗。好多人都將對爪。前面嗰個係3部鏟雪車啊！前面鏟雪，後面就撒鹽，唔係咁嘅風㗎，唔使驚嚇。外星人未殺到，哇！入嚟呢度咧，入咗嚟我感覺到好似天堂咁啊！